大家好，咁今日想講下咧移民呢件事。上個禮拜就我有一日我自己一個喺公司做嘢啦，就得我一個冇其他人返工。咁雖然我冇開晒所有燈，我開咗一盞燈咁，然後自己好專心咁喺度做嘢。咁然後突然間咧喺個暗角咧就有一個黑影咧193咁高啊，仲要咁啊！突然間咁瞪大隻眼行埋嚟咁樣嚇死我。其實嗰個咧就係以前喺我公司做過一排嘢嘅朋友啦，咁所以佢有密碼入嚟嘅咁佢就同我講話佢聽日要移民啦，咁所以咧就嚟見我哋最後一面咁樣啦。我話嚇你移民呢個消息咁突然嘅，佢話係啊，都移民得幾快咁。咁另外喺 Facebook 都見到好多人即係一啲 farewell 嘅相啊咁咯。另外有啲朋友佢其實係即係佢走得好神秘啊！上個禮拜仲係 post 緊一啲喺香港嘅相啊、食飯咁樣。咦，今個禮拜已經係啲風景係外國。咁我喺呢度想分享3個我自己設身處地嘅移民嘅 case 咁俾大家聽啦咁其實咧有好有壞嘅。咁我嗱先至聲明咧呢條片咧我就唔係即係反對人哋移民啦。如果你有呢個打算咧，你就快啲移民；如果你想留低喺度咧，你就留低喺度。咁第一個 case 咧就係我自己個小學同學啊咁佢就喺中一嘅時候移民啦。佢唔係一家三口一齊過去嘅，咁佢就爸爸留喺香港揾錢，咁佢就同媽咪兩個咧就過咗去就生活咁樣嘅。咁其實佢分享翻俾我聽，佢初頭嗰4-5年嘅經歷啦，其實都對佢嗰個心理嚟講係好辛苦嘅咁啊。咁估計得到嘅就係佢嗰個唔適應啦，就嗰個唔適應就唔淨止係一個英文嗰個唔適應啊。咁其實我朋友本身嗰個成績學業都好好啦，咁但係唔關英文事，而係首先你有 accent 啦，嗰個口音已經唔同咗啦。佢話過到去譬如 girls 啊，女孩子咁我哋讀 girls 啊，咁但係嗰邊個口音係讀 girls 咁咯。重新要適應過晒啦。咁佢有一次去麥當勞買嘢，個收銀員問佢你個麥樂雞要咩醬啊 ？What sauce would you like to have？ 咁佢已經聽唔明 sauce 啊、sauce 啊呢啲嘅口音咁樣。咁當然要啲時間適應啦。咁bullying 有一個問題啦。咁你一個亞洲華人嘅面孔，咁因為過到去咧，其實你係香港人、日本人、韓國人，其實對於鬼佬嚟講，佢唔識分嘅，佢只係知道你係一個 Asian 啦、亞洲人咯。咁逢親見到 Asian，佢就歧視㗎啦。咁所以佢出街咁，其實佢又耷低個頭咁樣。咁而喺學校咁啊更加啦，啲鬼妹會 bully 你啦嚇，你又細粒又唔識講嘢又自卑。咁但係其實最緊要嗰啲都唔係呢啲咯，而係佢喺屋企嗰一個嘅壓力啊。即係因為佢爸爸唔係同佢哋一齊過去啦，咁而家變咗兩母女喺一個陌生嘅地方相依為命啦。咁你諗下媽媽嘅角色就即係都壓力好大啊！咁佢除咗要返工，咁仲要照顧仔女啦，咁又要做無限嘅家務。因為你諗下外國嗰啲屋實在係非常之大間啊，有前花園、後花園，間屋有2層嘅無限嘅房間啦，連廳都有2個啊，即係好大個廳有2個，我意思係咁，所以你可以幻想個家務啊幾咁無限啊咁樣啦。咁而有一次我就好深印象，我記得我有一個暑假咧就過咗去玩1個月嘅。咁咁啱嗰日咧就我朋友就請咗幾個同學仔嘅鬼妹3-4個咧就翻嚟屋企咧就傾 project 啊佢哋。咁咁啱佢媽咪咧就差唔多要出門口翻工，咁但係咧就揾唔到餅 cassette 帶啊，因為以前佢哋揸車佢哋聽歌咧用 cassette 帶啊嘛，咁啊叫佢個女即係我朋友幫手一齊揾啦咁啊揾唔到喎，咁越嚟越暴躁嘅時候，咁佢媽媽就講咗啲好暴躁、好嬲嘅説話咁樣啦，咁然後好啦，終於揾到啦，佢去咗翻工咁啦。咁然後我朋友即係受咗好大嘅委屈，好多負面嘅説話咧，佢忍唔住咧就走入廁所喊。
咁啊剩低我同埋一堆鬼妹咁喺個廳嗰度等佢，咁其實都有啲尷尬嗰陣時。咁不過佢就之後佢發泄完啦、喊完啦，咁其實我好佩服佢 EQ 好高嘅，咁佢好優雅咁樣推開個門出翻嚟就大家唔好意思啊，我哋可以繼續傾 project 啦咁。咁而我都知道佢即係佢用咗好多年嘅努力啦，即係佢一路去克服語言上嘅唔通啊、自卑感啊咁樣。後尾去到佢哋嗰邊嗰個會考嗰年咧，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佢就係考全國嘅第10幾名嘅，即係好前咁，所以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十分之叻嘅人嚟，我好自豪啊為咗佢。第二個例子咧就近排發生嘅就係我朋友一家3口，即係有個仔咁。咁19年嘅時候咧，佢好下定決心就要移民咁佢就後尾選擇咗條路咧，就係用讀書然後帶家人過去嘅加拿大咁嘅一個出路咁樣啦。咁佢本身喺香港咧就做 IT 啊、寫 program 嗰一類嘅，咁然後佢咧就揀咗讀一個工業嘅，當有一條生產線咁，然後咧佢係做其中一個工序嘅一個課程咁樣去讀啦。咁係一個2年嘅課程咁樣嘅。咁佢就好快就決定咗，佢冇1個禮拜就決定咗，突然間要過去讀啦。咁就1個月咧就飛咗過去啦。我冇記錯就係咁樣啦。咁老婆同埋個仔咧就留喺香港咁啦。好啦，咁然後讀咗1年啦喎，成 break 啦，咁佢可以翻香港嗰度探朋友，探1個月咁樣。咁佢一翻嚟咧，我哋好興奮啊！佢快啲過嚟打邊爐啊、聚舊咁樣啦咁。但係過咗3-4個禮拜之後咧，已經唔對路，佢仲未揾我哋。佢 even 喺 WhatsApp 度都好少覆嘢，咁我哋覺得好似有啲問題咁。咁後尾佢即係有機會先至同我哋講翻發生咩事啦。咁就原來佢個仔咧自從佢翻咗香港之後咧，佢只要一出街，唔理佢係落街啊，定係話去比較遠嘅門咁樣啦，都會即刻失控咁喊啊，攬住爸爸隻腳咧，唔俾佢出門口咁樣。咁因為係細路仔，佢仲未明白咩事啊，但係佢就覺得爸爸只要一出咗嗰個門口咧，咁佢又會好似翻加拿大咁樣成年見唔到佢啦，又甚至係以後都見唔到佢。佢嗰個陰影大到咧，佢唔想再俾爸爸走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極度缺乏安全感嘅表現嚟嘅。咁我哋就話不如你帶埋佢一齊出嚟聚舊啦咁。但係其實嗰時 Covid 啦，個個戴住口罩，咁佢都話唔會貿貿然帶小朋友出嚟㗎啦咁樣。咁結果去到臨尾咁，爸爸都始終都要翻加拿大繼續學業㗎嘛咁佢就話差啲都要帶埋個仔過去，因為真係扭得太緊要啦咁當然係唔可能啦呢件事，因為嗰邊爸爸翻咗學，邊有人照顧佢咧？咁亦都要安排學業，未咁快安排到個仔喺嗰邊有書讀咁所以個仔啊照樣留翻喺香港咁但係呢件事就睇得出即係父母嘅缺席對於一個小朋友嘅童年嚟講係真係幾緊要咯。咁而呢件事其實都令我自己諗翻起我自己細個咧發生過差唔多一件事嘅，所以令到我係好理解我朋友個仔點解會咁樣咯。咁我嗰陣時仲係小學雞啦，小學1、2年班嘅啫咁有一日爸爸放工翻屋企就同我哋講就話嚟緊嘅工作咧可能就要入大嶼山啦，因為嗰陣時啲交通冇咁好啦咁咧就應該唔可以晚晚放工翻屋企瞓㗎啦，咁可能要同啲工友咁一齊夾一個房租住咯，即係變咗1至5咧就喺大嶼山住，禮拜6日先至可以翻屋企㗎啦。咁於是就應該都要維持半年至1年嘅時間咁樣。咁其實以一個小學雞我咁樣聽到之後咧，其實我嗰陣時個反應係個心係實咗啦，好似有嚿石擲住咁樣啦，然後個喉嚨好似俾嘢攣住咁樣啦，想喊但係喊唔出，咁講唔到嘢咁樣。係啊，我唔想翻到屋企冇咗個爸爸，我想係爸爸媽媽係齊人嘅咁樣。咁好彩後尾 end up 咧，我爸爸係唔需要去大嶼山做嘢啦，佢喺市區揾到另一份工咁啊，完美交接咁樣。但係其實呢件事即係令我知道，即係父母係
對於小朋友個安全感嘅建立咧，嗰個角色咧係相當之重要，係唔可以即係冇嘅咯咁。咁而我有另一個朋友咧，其實同我分享過，佢就話啊需要立即移民啊一刻都唔想等啦咁。咁我同佢好熟嘅，咁我就講笑咁話你有冇錢移民啊咁樣樣。咁佢個答案其實令我好震驚咯。佢就話冇錢嘅其實佢，但係都必須即刻移民啊！就算瞓天橋底都要即刻過去咁樣。咁其實我聽到呢樣嘢之後，我係十分之 shock 㗎咁。你唔通你想你嘅小朋友陪你過去冇得食捱凍冇鞋着基本嘅需要都冇咩咁你又覺得真係會對佢係好事咩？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佢冇安全感嘅時候，或者佢嘅嗰個人格喺發展嘅時候有一個童年缺失，即係我又唔想用童年缺陷嚟到即係講呢件事咯，我會用缺失去講咯咁啦。咁又當你大個嘅時候，你諗翻轉頭，你其實又開心咩？你有一個好嘅童年咩？係咪？喺你帶咗佢去一個譬如自由民主嘅國家之前咧，佢嗰個心境啊，佢個心態會唔會已經係受咗傷害先？我呢度講緊嘅咧就係咧安排佢去移民嘅時候咧，係咪一個好粗暴嘅方法咁帶佢走啊咁樣咯？咁我之前有個朋友咧，佢養咗隻好大嘅狗喎，咁但係咧佢從來唔帶佢出街即係放狗啊，亦都喺屋企係唔會陪佢嘅咁啊。呢樣係極度打咩？即係好過分。我而家諗翻起都好嬲㗎咁。咁佢長期就將隻狗咧韞喺屋企一個好細嘅籠度，你唔好唔記得嗰隻係一隻好大狗喎。咁然之後過咗一個經年累月之後，發生咩事咧？隻狗咧，慢慢嘅坐姿咧有問題嘅，因為尤其是個籠咧仲係啲格仔籠啦，咁佢個 paws 咧即係踩上去嘅時候咧斜咗啊咁樣樣，咁變咗咩事咧？佢坐喺度嘅時候咧，一隻腳咧正常坐，但係另一隻腳咧要咁樣打側瞓喺度，即係好似啲韓國嗰啲阿豬媽嗰啲戲咁樣一隻腳動喺度，一隻腳咁樣坐啦。咁或者咧，佢企喺度嘅時候咧，啲 pose 唔可以好正常咁樣而係歪嚟歪稱咁樣啦。咁有一次我真係睇唔過眼啊，真係我話不如我同你揾一個 weekend 帶隻狗去譬如西貢咁行下啦，等佢喐動下啦咁。咁終於我朋友就肯咁啊。咁但係去到西貢嗰個大草地嘅時候，綠草如茵，好風好太陽咁，佢跑唔跑咧？我 expect 佢會跑下啦，但係其實佢唔識跑喎，因為佢已經慣咗喺個好細嘅地方嗰度。咁同埋佢都係坐喺度嘅時候咧，佢隻腳都係一直打橫一直打橫咁瞓喺度，即係佢已經係慣咗一個即係畸形嘅情況之下。咁佢終於去解放嘅時候咧，佢唔識得解放啊！佢唔知道佢可以去解放咁樣樣。即係當你係啊，你譬如小朋友帶佢一個好多玩具啊，好多可能性啊，可以砌 Lego 砌到啲好靚嘅嘢，好出奇創意嘅嘢都好，其實佢做唔做到咧，就係一個問題。即係呢度我嘗試去講嘅就係當佢喺心裏面有一個童年陰影或者缺失，咁佢過到一個自由民主啊，好多機遇啊，任佢自由發揮嘅國家，佢有冇嗰個心情或者嗰個心理上嗰個建設好去做呢件事咧？即係譬如果佢有一個好嚴重嘅童年缺失嘅時候，佢會唔會好樂意、好樂觀周圍去認識當地嘅朋友咧？又未必喎。佢或者會對周圍嘅人有某程度上嘅仇恨，或者我 for example 啫，因為佢心裏面嗰個安全感係好低嘅，咁令到佢唔中意去發掘新事物，或者佢中意淨係匿喺屋企，或者佢中意淨係耷低個頭。咁呢啲都係舉例嘅一個例子啦。咁但係書都有講㗎啦，即係兒童甚至係青年嘅發展，其實有兩樣嘢都係好緊要嘅。第一樣就係嗰個安全感啦，父母要俾到個安全感，佢唔好令佢覺得處身喺一個危險嘅地方或者朝不保夕嘅地方啦。咁第二樣好緊要嘅嘢就係嗰個自我肯定感啊。咁呢啲就有機會嘅時候即係再分享呢一方面啦，另外拍條片。咁
咁而第三個 case 咧就係我喺有線電視嘅時候嘅舊同事譚慧雲 Vivian 啊，咁佢啱啱喺立場新聞嗰邊咧就同近排好 hit 嗰套舞台劇《聖荷西謀殺案》嘅作者莊梅岩咧喺嗰邊做咗一個訪問，就係講移民嘅，咁其實幾好聽嘅，大家可以過去聽嘅咁。咁Vivian 就話自己其實係聖荷西謀殺案嘅即係真實版嘅主角喎咁，佢話佢當時應該90年代啦嚇，就同3個屋企嘅長輩咧就移民去加拿大，咁但係佢嗰3個長輩咧就真係唔能夠融入當地嘅生活同文化咁最譬如小事到唔信任自己嘅 neighbor 啦，佢個 neighbor 應該係南非人係黑人啦，黑人夫婦啦咁就話黑人係信唔過黑人好危險咁就叫自己屋企人都唔好理佢哋咁，但係加拿大就係一個即係民族共融好多 racist 嘅國家嚟㗎嘛，你咁其實等於唔使識朋友啦咁樣。咁而Vivian 佢讀完書之後咧，佢其實中間就返咗香港做嘢咁樣嘛。咁但係佢嗰3個屋企人就留喺加拿大嘅時候咧，咁其實有一個佢有嚴重嘅精神病啦，因為融入唔到啦。咁而另外2個咧，隨住年月之後咧，一個係中風，咁另一個係腦退化係啦咁。而 Vivian 就擔當照顧佢哋3個嘅角色，咁但係佢喺香港啊嘛。咁啲人就話啦其實加拿大嘅醫療制度幾好啊，咁其實你俾佢哋喺嗰邊醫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就發生咩事咧？就係咧文化唔同啊嘛，咁醫院提供嘅餐，譬如三色豆啊，或者係凍水咁樣，咁因為外國人食凍嘢咁佢3個老人家就唔得啦，咁啊投訴啦咁譬如姐姐同佢哋沖涼咁樣，因為個姐姐係黑人，咁佢又投訴咁樣又唔得啦咁然後即係好多呢啲嘅唔適應咧，咁結果就都係決定要帶佢哋返香港醫，咁等於咧即係做咗兜一個圈就返咗香港就住啦咁樣。咁而所講嘅嘢咧就好似好反對移民咧，好多移民嘅唔好處咁樣，即係真係唔好誤會我就唔係反對移民。咁因為確實仍然有好多好嘅例子嘅，即係譬如我第一個例子我嘅小學同學咁樣啦，其實我睇到佢大學畢業之後，佢過自己嘅獨立生活啦，咁佢其實係漸漸適應得好當地嘅文化，不斷融入咗去當地嘅生活啊嘛。咁佢揾到一份好嘅工作啦，識到好多當地嘅朋友啦。咁另外就佢都揾到自己嘅丈夫咯，咁係一個馬來西亞華僑，都喺嗰度生活嘅，咁而家已經結咗婚生仔女咁樣。咁其實而家喺 Facebook 見到佢嘅成日嘅分享咧，就即係嗰邊嘅保育啊同埋環境嘅實在係 keep 得好好啦嚇。咁所以佢哋逢 weekend 咧就好多outdoor 嘅活動啦嚇，行山啊、水上活動啊、road bike 啊咁樣啦。咁當然都不乏一啲靜態啲嘅嘢嘅，即係譬如禮拜5會 girls night out 啊，咁同啲朋友出嚟食飯咁，會去啲露天嘅 cafe 啊咁亦都會飲下酒啊咁亦都有好多咧就係親子時間嘅一啲分享嘅相咁樣。咁其實睇得出佢而家喺嗰邊嘅生活係非常之開心，係冇嘢屈就，完全係冇咗自卑或者佢當初落地嘅時候嗰一個問題嘅咯。咁而呢個係當然啦，個人嘅努力都係好緊要啦，係你要開放自己嘅心，就唔好諗住過到去就耷低頭做翻自己以前嘅生活啊，淨係睇翻大台啊，淨係睇翻喺唐人街啊嗰啲嘅流年啦嚇。咁你話香港好唔好？其實都已經唔需要喺呢度討論啦。咁而我個朋友就話其實喺嗰邊最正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佢起碼個 day care 嗰個福利係做得好好。喺嗰邊即係托兒嘅 day care 咧就好成熟啦，同埋係好充足嘅咁即係你唔會話
話唔夠咁樣啦。嗱，香港直情係呢一方面嘅 support 係十分之不足㗎啦，政府就咁佢哋喺嗰邊，佢哋好放心咁樣託咗個小朋友去 daycare 啦，咁然之後就翻工。咁而最正嘅一樣嘢就係咧，佢哋嗰邊咧4點零佢哋就放工㗎啦，咁所以佢哋去接翻小朋友之後咧，仲有好充足嘅時間咧，即係可以享受佢哋嗰個 family time 啦咁。咁你話樓價呢個就真係唔使講啦，喺香港太貴咁。上年咧，我媽媽就問過我話：你哋會唔會抽居屋啊？咁樣樣咁其實都抽過好多次啦。咁填咗 form 咁，然之後其實就排第70咁樣樣，你都知道冇自己份個機會真係好渺茫咁樣樣啦。咁何況就係去申請嘅時候，佢仲有好多嘢喎，填 form 已經唔係一樣問題啦。佢仲中間要我去 Housing Authority 嗰度申報一啲嘢，填一啲嘢，即係證明我公司有幾多資產啊咁樣樣。咁然後可能隔2個禮拜咧，佢又會叫你去即係補充一啲資料咁樣樣，搞一大輪咁，但係 end up 係抽唔到嘅咁樣樣。咁我媽咪嗰陣時咧即係我好細個未出世咧，佢係抽到居屋嘅咁。佢嗰陣時嘅居屋就點同而家咧？嗰陣時嘅居屋咧就好正嘅，好大間房，咁同埋咧係即係個樓價係供得起啊嘛！即係而家係講緊係人工同埋嗰個樓價嗰個比例嘅問題啊嘛。咁而家嘅居屋其實已經唔同晒啦，唔好講個積啦，個積都好小事啦。雖然我媽咪睇咗而家啲居屋嗰個樓書，點解啲積咁奇怪嘅？一打開道大門就會見到個廁所門嘅咧，咁啊啲房又細咗啦，咁地段就冇以前咁好啦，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佢話係市價打咗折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天價價錢咁。咁如果你抽到又點樣咧？你要用一個傾盡身家嘅價錢，然後買嚿垃圾，咁然後你以後就冇咗其他嘅生活嘅其他事情㗎啦，淨係供樓咁樣。咁不過 anyway， 我媽咪都照樣問我會唔會去抽居屋嘅咁。咁啊，佢唔記得邊個咧就話唔好用2個人嘅名去抽啦，不如就加埋個仔個名一齊抽，即係變咗3人嘅家庭去抽。咁然後我媽咪就講一句説話啦，佢話啊，你哋唔好加埋個仔個名落去啦，等個仔大個咗之後，佢可以抽居屋咁樣。咁呢句説話佢講完之後咧，喺0.5秒間咧，其實趕唔切我去梳理同埋消化呢句説話嘅，但係喺嗰0.5秒間咧，唔知點解我潛意識咧覺得呢句説話有啲隱意，話有啲唔對路嘅地方咁。我後尾諗翻清楚嘅時候，我知我諗咩啦，我就同翻我媽咪講咯，就係我咁辛苦生個仔出嚟而我亦都好愛我嘅兒子啦咁。我係唔希望佢嘅人生，我生佢出嚟咧就係為咗抽居屋啦。我覺得佢可以喺一個自由嘅地方，可以去好遠，有無限嘅可能。佢中意做咩就得，即係覺得人生嘅精髓就係根據自己嘅意願過一生就最正啦。自由 is king 咁啊，所以就我係好唔想佢大個咗仍然停留喺呢個地方，以一間居屋，即係一間仲要唔係好靚嘅居屋嚟到做佢個安全感嘅歸宿咯。咁我諗呢個喺上一代，即係我媽咪嗰代聽呢個説話，佢未必會好明白我講乜嘢啦嚇，因為佢係上一個年代居屋嘅時候，其實係一件即係好開心，佢好中意，即係好好嘅事啦嚇。咁但係奈何而家時代就即係真係變咗咯。咁呢度講咗嘅都係3個 case，其實即係反映咗小朋友啦、老人家啦，甚至係中壯年或者照顧者，即係喺移民上面都會遇到嘅一啲問題啦咁。其實以父母嘅角度啦嚇，為下一代去鋪路去一個自由民主多選擇嘅國家，咁其實都係父母可以做嘅功課啦。
咁但係我亦都聽過一啲回流嘅朋友講翻點解佢要翻嚟咧咁，因為始終唔係個個都中意外國嘅，即係我有時係父母一廂情願嘅，又真係唔可以即係否定呢個事實啦。咁始終有啲人會覺得喂，我落樓下即刻有七仔，我中意五光十色多姿多彩嘅生活，而佢嗰個社會使命感未必一定係太好多咁樣樣，或者話佢可能嗰個人生嗰個志願就真係為自己揾錢嘅啫喎，對於個社會使命啊，嗰個社會嘅付出佢其實真係唔係好睇嘅咁佢覺得留喺呢個地方對佢有利嘅時候咁都真係作為父母又真係冇辦法嘅喎，因為呢個係佢自己個人嘅選擇啊嘛咁都要尊重嘅，咁呢個就都係一個民主自由嘅社會或者概念嘅精髓咁樣啦。咁所以我有啲朋友咧，佢嗰個做法咧就唔係叫個仔女同佢一齊移民，又有個朋友嘅做法咧，佢就係話會儲定筆錢啊俾佢，咁然之後去到佢18歲嘅時候咧，就會問佢究竟想攞筆錢可以去外國跟住唔好翻嚟。如果佢好中意呢個地方咧，咁佢可以唔走嘅喎，佢可以繼續用筆錢留喺香港繼續生活嘅喎，最緊要係佢中意咯。咁而爸爸媽媽佢就話咧就會另外咧就有筆錢咧就離開香港嘅地方啦，即係始終都係尊重翻佢嗰個人嘅選擇咯。咁我今日講咗嘅就係3樣嘢，即係小朋友啊、老人家同埋即係中壯年或者叫照顧者喺移民方面嘅即係一啲即係嘢啦。咁其實就我最希望就係即係大家諗清楚呢啲連根拔起嘅行動之前，真係要同屋企人三思咗，諗清楚先至去做啦。就千祈唔好因為一個好好嘅初衷，但係用咗個粗暴嘅方法就令到屋企人有一個缺失嘅時候，咁其實就毀壞咗當初一個好好嘅原意啦，就唔能夠100% 將嗰個件事嘅效率就發揮到啊，咁就真係非常之嘥，非常之浪費，同埋影響咗屋企人嘅感情咁樣咯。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下次可能講下其他嘅話題啦。拜拜。